好，各位同學早晨，早晨，醒啲。好，咁啊，今日就即係多謝常識百搭啦，邀請我嚟同各位同學講一個分享個故事。OK， 分享個故事。咁同學你哋參加呢一個常識百搭啦。咁聽完呢個講座之後，翻去要做啲咩㗎？知唔知㗎？要做咩啊？做實驗。有同學已經做實驗啦。有冇其他嘢想做嘅？有冇嗱？我有兩個組別頭先見面啊，一個咧係叫做探究組，係啦嚇，咁做實驗啦嚇。仲有一個咧發明組，有冇同學會做啲發明㗎？諗住舉手。哇，犀利啊！好，放低手先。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去講一個故事啊，睇下咧可唔可以即係同對你將要做嘅發明啦或者探究咧有一啲嘅好處啦嚇。好，咁首先咧問下先，有冇同學？雖然你唔係好大個啦，而家嚇已經面對過災難㗎。哇，有呢個點啊？有咩想講啊？講啊！係咩災難啊？地震啊？喺邊度啊？喺台灣啊？咁驚唔驚啊？嗰陣？咁你係震緊嗰陣時先知定係一早就知將會地震㗎？震緊嗰陣先知。好，多謝。仲有冇其他同學？係。都係台灣地震，哇咁驚嘅，好，你哋咧係咩啊？颱風，你係地震係咪啊？好，咁仲有冇想講下嘅同學啊？嚟，有冇？颱風係咪啊？好，咁嗱，我估唔到有同學會已經面對過地震，我未面對過地震，係啦。咁我最接近地震咧就係咧2025年啊。咁咧，我比較中意去日本。咁咧有一段時間咧，但係好多預言啊，就話日本會地震，有冇聽過啊？有冇啊？咁咧嗰個預言嗰個日子咧，我嗰日就係喺日本。咁就最震嘅時候咧，就係搭緊地鐵嗰陣。係啦，冇，好失望嗰日係 whatever。OK， 唔緊要。係啦，咦，原來同學細個已經面對咁多災難。咁我又可以分享下啦。OK， 我細個嗰陣時咧。嗱，頭先講地震啦、颱風啦，你都係一年可能面對一兩次，或者地震係一年幾年先一次啦，係咪？冇理由咁好彩噶嘛。我細個每日都面對嘅災難，你覺得係咩？哇，都唔係。做功課只係呢個災難嘅前奏，真正嘅災難係咩啊？係呢個。OK， 然後咧，通常仲有個餘震㗎，你知唔知係咩啊？我唔知今日有冇家長喺度啊？係啊，我細個都係㗎。我諗所有小朋友，你每日都要面對嘅災難咧，都唔係講緊啲咩好嚴重啊、地震啊，哇，好似好偉大，哇，好自然災害，唔係人為災害都好嚴重㗎。OK， 嗱，咁呢個咧就係我細個每日都面對嘅災難。但係點解佢係一個災難咧？因為咧我細個咧就唔係好嘅，成日做呢個動作嘅。你知唔知呢個係做緊乜嘢？係啦，打機最好喺邊度打？知唔知啊？喺張床諗住冚住張被去打啊嘛，係咪啊？好正嗰個 moment。OK， 係一個好獨處嘅時間，一個哇，好似我自己嘅世界入邊做乜都得，係咪？咁嗱，我都係打機嘅，但係咧應該同你部機唔同。我嗰部機係咁嘅，係咩嚟㗎？哇，點解咁犀利嘅？Game Boy 啊，點解你會知嘅？寫咗係啦，有冇玩過啊？爸爸可能有玩過啊。OK， 咁我玩緊咩啊？你知唔知啊？係啦，你而家有冇玩 Pokemon 㗎？有，你知唔知我20幾年前嘅 Pokemon 係點㗎？係咁㗎。你有玩過係咪啊？邊個玩過啊？點解嘅？仲有得玩啊？而家屋企有，一定係阿爸爸㗎啦，係咪啊？有玩過係咪啊？係點啊？阿媽㗎？誒 OK 喎嚇，咁幾好玩㗎喎。OK， 如果你有玩過嚇，依家個 Pokemon 我就冇時間玩啦。係啊，你大個咗都冇時間打機㗎啦。咁所以咧，細個有機會咧就玩多少少啦。OK， 好嗱，咁係啦，每逢夜晚咧，我都會收埋部 Game Boy 喺嗰個牀嗰度喺度打機嘅。咁然後咧，災難就會嚟㗎啦。係乜嘢啊？
就係呢樣嘢啦。OK， 我阿媽就會咧過嚟，你阿媽一定知你匿埋打機，你知唔知啊？即係你屋企人一定知嘅，因為佢哋細細個都係咁噶嘛。OK， 佢一定知嘅，所以有時咧佢唔揭穿你，係因為想有你啦嚇。但係有時咧佢係想嚟揭穿你㗎。OK， 咁咧佢就會嚟檢查，咁你就會好驚啦，好似俾人捉到咁樣啦。有冇呢個體驗啊？好似做錯事咁樣係咪啊？係啦，試過點啊？係啦，嗱，攝喺枕頭入邊係一個好好嘅應對方法嚟嘅，對於災難。但係一個最大嘅問題，當你匿埋咗喺張被度打緊機 ，OK， 好緊張要過嗰一關嘅時候，你仲有冇閒情逸致知道你阿媽入咗嚟未咧？呢個係一個最大嘅問題。你阿媽入嚟係唔會預先同你講嘅喎，佢會敲門，我入嚟啦咁樣，唔會嘛，係咪啊？咁所以咧係好驚惶失措嘅啊！要解決呢個情況嗱，我哋身為一個即係你參加比賽啦嘛，我哋都係解決問題啦嚇。咁啊，呢啲都係日常問題，我哋對於我哋小朋友日常問題點樣解決？阿媽嘅突擊檢查，有冇同學有諗法？係點啊？偵察機好，仲有冇？哇咁開心嘅咁樣，你一定要答咗。後邊咧，哇鎖門呢個唔得㗎，佢會爆門㗎。跟住咧，用塊鏡對住門口，但係你打機喎，擺部鏡隔離，好，咁想答啊，好啦，係點啊？喂，唔好咁樣啦，自殺咗點打機咧？係有啲似啦，係點樣？好適合做發明啊，同學。跟住咧，哦，即係都係鎖門啦，係咪？係最後咧，你後邊咧仲有冇啊？講啊，你講啊，唔好打機都得，係啦，好放低。我講下我諗到啦嚇，好簡單嘅啫嚇，我諗嘅方法就係冇咁多複雜嘢嘅。呢嚿嘢冇啊，一個鈴鈴嚟嘅咋？你有冇試過入去啲鋪頭咧，一打門鈴咁樣啊？有係咪啊？咁咧嗱，你當呢個係我個屋企啦嚇，咁啊盡頭嗰個房門就係我間房。咁所以咧，我係有試過咧，將呢啲門鈴咧，我就黐喺我間房度。咁咪當有人一打開門，我咪聽到咯，係咪？我打機用眼打啫嘛，我唔會戴耳機嘛。咁我聽到咪即刻收埋部 Game Boy 扮瞓咯，得唔得啊？可唔可以啊？都得嘅，但係咧好緊急啊個情況，即係咧嗱，佢去到我度門一打開，我對門先響，然後我先至醒，有人入嚟喎，我就驚收唔切。試過收唔切，跟住就俾人收咗部 Game Boy， 係點算？可以點算？可以點做？有冇啊？呢邊同學有冇答啊？係一部 iPad 係睇下咩啊？我聽唔到。睇個監控啊？咁咪睇好多嘢咯！我打緊機喎，係。塞住咩啊？塞住個門口，佢會掹走噶嘛？你媽唔係傻噶？哎呀！好嗱，我哋時間有限，我講下先嗱。其實我諗到最快嘅方法都係用翻同一個門鈴，但係我今次決定裝喺我阿媽間房度。OK， 嗱，我阿媽間房喺左手邊啦，你當有間房啦嚇。我裝佢對門嗰度，為我爭取一啲時間。佢要首先打開佢對門，再行出嚟打開我度門。佢先揾到我嘛？中間我可能有5至10秒一個好致命啊黃金嘅時間咧，俾我去 save 翻低我嘅玩嘅進度啦，再收翻埋部 Game Boy， 再扮瞓到流口水。OK，O 唔 OK 啊？呢個效果唔得，係啦。點解唔得？又啱咯，係啊。仲有咧，係都啱嘅，係啦，嗱，呢個我都係諗到啲問啱咪？你講係咯，唔明咯，即係呢啲就叫唔明咯，係啊，啱。但係仲有最大嘅情況係我阿媽會拆咗佢啊嘛，係咪啊？我阿媽定知道你無啦啦裝門鈴喺我房做乜鬼嘢啫？係咪？佢實會拆咗佢嘅。咁所以點算咧嚇？為咗打機咧，我哋無所不用其極。咁咧，
我就決定用翻呢啲高科技嘢啦。即係頭先有同學講 iPad 嗰啲，我都未有 iPad 嗰陣 ，OK 嚇，廿幾30年前咁樣。咁啊嗱，呢個咩嚟㗎？話大家已經返學有用過啦，係咪啊？呢個 Micro B 啦，隔離嗰個兩隻眼仔嗰個咧，有冇用過啊？哇，已經知啦。佢係一個超聲波嘅感應器嘅，佢有咩作用啊？攞嚟係你講，你係咪想講啊？係咪想講？點樣啊？提醒係啦，佢嘅作用咧係咧可以量度到距離嘅 ，OK， 同埋咧嗰個距離一變咧就可以令到有啲事情發生㗎啦嚇。嗱，我嘗試咧就係將呢樣嘢咧裝咗喺我個走廊嗰度 ，OK， 嗱左呢個啦嚇，右手邊你哋左手邊啊，左手邊嗰個就係嗰個超聲波感應器啦嚇，咁咧佢就一路射住埲牆嘅。嗱，佢係測距離，咁所以咧一個走廊嘅闊度咧理論上係永恆不變噶嘛。呢個走廊係咁闊就係咁闊啦，1米闊啦，大概1米咁樣。OK， 咁所以咧佢應該正常咧係偵測到1米距離啊。但如果有人行過，會點啊？佢就會佢行過喺走廊中間，佢咪令到個距離短咗咯？係咪啊？我就 set 到佢咧，當個距離一變咧。佢就會 send 啲通知俾我，等我知道咧有人行過。同埋呢個有好處咧，就係佢冇頭先有同學講過鈴鈴聲聽唔到，係咪啊？我呢個唔使發聲 ，OK， 直接係將個信號咧傳送到去我眼前嘅。嗱，好簡單嘅啫。嗱，冇人嘅時候咧，佢就偵測到嗰個走廊1米咁闊啦嚇。咁咧我自己入邊我打緊機啦嚇。咁我另外拎個 Microbit 裝個呢啲 LED 燈，有冇用過？有用過啦，係咪啊？嗱，冇人嘅時候咧，我就叫佢唔好着燈。OK， 當一有人行過啦，嚟啦，災難嚟啦，咁咧佢應該會 block 咗，即係佢會令到嗰個距離縮窄咗，因為個人企咗喺度啊嘛，佢就可能偵測到隻腳啦嚇。咁所以咧距離可能短咗喎，一突然間，咁咧佢就會我喺房入邊嗰個 LED 燈就會着啦。咁我見到着，就我咪收埋啲嘢咯，得唔得啊？明明係點樣啊？成個情況 OK 嘛？好冇得唔得？大家點睇？各位同伴係點樣啊？阿媽可能會跨過去，點解佢會跨過去啊？我冇條線喺度，我唔知㗎佢唔識㗎 Microbit， 佢唔識㗎 sensor 係。咁佢成埲牆都係冇咁多錢喎，係呢度咧，呢度咧，係啦，嗱呢個其中一個問題，我咧就會解決，好聰明，我諗到解決方法。仲有冇？你哋想答係咪啊？有冇啊？嗰邊有冇其他同學想答啊？你啲同學仔咧冇零頭，好啦，係好啦，講埋呢個啦，係會失靈。都係嘅，都會失靈嘅，但係冇辦法啦。OK， 我哋盡量令到佢嚴謹一啲嚇。但係我哋睇下先，係啦。咁咧有兩個問題嘅嚇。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咁嘅，我裝咗嗰個感應器喺度啦嚇。咁咧同裝個門鈴一樣嘅，你阿媽都會見到突然間做咩多嚿嘢喺度嘅，所以會俾人拆咗嘅。係個被破壞啊，被個災難破壞咗。OK， 呢個裝置嚇，呢個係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嗰個信號咧消失得太快。你去諗下真實情況嗱，而家你右手邊呢度就係嗰條走廊 ，OK， 道門咧就係你間房，呢個咧就係嗰個感應器啦，裝咗喺走廊度啦。OK， 嗱，你阿媽準備行過去啦，喺呢度嘅時間個感應器有冇變化？冇啦，係咪？好啦。所以我盞燈咧係唔着嘅，我仲打緊機啊，打得好開心啊！好，跟住啦，阿媽行過嚟啦，就擋咗個感應器咯喎，距離一變咁，我盞燈就會着啦，係咪？係咪啊？就會着啦。但係咧，佢一行過咗，直接就嚟入到嚟嘅時候咧，因為佢離開咗個感應器啊，所以我盞燈又變翻唔着噶啦。即係我盞燈只會着1秒到嘅啫。你明唔明我講緊乜嘢啊？咁咪好容易錯過咗咯。我眨眼就可能睇唔到個信號㗎咯喎，係咪？咁所以咧，呢個咧亦都係第二個問題，個信號太快消失。OK， 係點啊？點啊？係用咩啊？
音效。哦，好，仲有冇啊？仲有冇啊？我哋都諗解決方法嘅，係點啊？擺咩啊？地上邊倒水。OK， 啊唔緊要啦，我講下我嗰啲先。嗱，你哋好多諗法好好啊，我覺得係啦。嗱，首先咧，我嘅想法就係咁嘅。首先，我會將一幅你畫嘅一幅全家福黐喺你房門前邊。我好肯定你阿媽同你阿爸係唔會搣走佢。我好肯定。OK， 你阿媽話做咩黐張全家福喺度啊？你話我好中意呢個家啊，我中意爸爸，我中意媽媽。OK， 咁咧係一定好 sweet。OK。一定咧俾你貼喺度嘅，但係你知道啦，呢幅全家福點解你要貼喺度啊？後邊係冇錯啦，喺爸爸對眼嗰度咧，後邊咧剪兩個窿 ，OK， 咁你攝過嗰個 sensor 喺度，係啦。嗱，呢個第一個解決嗰個俾人哋拆走咗嘅嗰個問題嚇。好啦，第二個問題就係，咦，你發唔發現我個 sensor 擺咗喺邊啊？而家我擺咗喺房門度啊，黐住房門度。嗱，會有咩事情發生咧？成個嗰個邏輯就唔同晒啦。你睇下咯喎。OK， 嗱，你阿媽準備入嚟啦嚇。咁咧，但係咧，你阿媽會慢慢行過嚟嘅。咁所以咧，理論上咧，嗱，當冇人嘅時候，第一句啦嚇，我就係做到佢咧。嗱，你嗰個 sensor 係向前望噶嘛。你個走廊冇任何人嘅時候咧，因為距離太遠，你個偵測器偵測唔到距離。OK， 所以咧。個 microbit， 我嘅 microbit 冇乜反應。好啦，當有人開始靠近嘅時候，例如佢開始行近啦，距離開始係3米嘅時候咧，我個 microbit 就會有一格出現啦，話俾我聽，誒遠少少有人嚟緊咯喎。如果佢行得再近啲啦，到1米範圍咧，我個 microbit 咧就會出3格，就話俾我聽，佢有人1米前面有人。OK， 再近啲啦，去到已經接近門啦，準備開嘅時候咧，咁我個 microbit 咧就會着晒。呢個咧處理咗好多問題，係你講，你有咩想講？唔係個 microbit 喺我房度，喺間張牀入邊。係啊，可以無線傳送噶嘛？知唔知啊 ？microbit 得㗎，要學啦，係。咁我咪擺低啲咯，張全家福。係點樣？仲有冇？唔緊要嘅，阿爸不嬲隻眼都怪怪地嘅，係啊，仲有冇？係啦，但係你明唔明呢個設計有啲唔同啊？同就頭先擺喺走廊嗰個係有啲唔同啊嘛嚇。同埋呢個設計好好咧，就係咧，佢可以實時話到俾我聽，佢喺有幾近啊？係咪？有時阿媽唔係行嚟揾你噶嘛，佢轉咗入去揾房，即係翻自己房噶嘛。咁可能就係你着到3格嘅時候，突然間變翻去冇顯示咯，即係阿媽轉咗入咗去房咯，咁你咪繼續安心打咯。OK， 咁所以咧呢一個係我諗到嘅一個其中一個方法啦嚇。咁當然我見到同學都有好多諗法，好好係啦。咁咧喺你做呢一個參加呢個比賽嘅時候咧，你都要發揮呢一個嘅精神。OK， 諗多啲你會遇到嘅問題，諗下點樣解決，唔緊要嘅，咩都講下，咩都試下嚇。咁咧總會揾到一個好嘅方案嘅。係啦，好。咁我哋綜合下我哋頭先呢個故事先。嗱，第一件事咧就係咧，我哋首先發現咗個問題啦。個問題咧就係我阿媽咧係會突然嚟檢查嘅。OK， 咁為咗解決呢一個問題咧，我哋就會用我哋喺我哋小學學過嘅嘢啦。OK， 你學過可能係常識啊、科學啊、microbit 啊、編程啊，總之你用盡你畢生所學 ，OK， 去提出一個解決嘅方法啊。點樣去預防突擊檢查？就係我預早知道佢嚟檢查咯。OK， 我點樣先可以預早知道咧？咁咧，第一我哋試過裝個門鈴啦。OK， 咁啊靠聲音啊，當佢打開門嘅時候咧，我哋聽到，咁我哋做翻相應嘅應急方案，係啦。咁啊，但係好似唔係太成功嘅説話咧，我哋又嘗試改良我哋嗰個方案咯喎嚇。我哋除咗我哋唔用門鈴啦，我哋加入呢啲高科技嘅元素啊，我哋用呢個超聲波嘅感應器啊，打橫擺，即係擺喺嗰個走廊嗰度嚇。咁頭先都講過啦，佢一連串問題啦，同學都提出到啦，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唔放棄嘅 ，OK？ 為咗我哋夜晚嘅私人時間咧，我哋一定要捍衛佢。咁所以咧，我哋就再改良我哋嘅方案 ，OK？ 變成一個直向嘅 ，OK？ 黐喺房門度嘅，咁啊再加張全家福做一個完美嘅掩飾，係啦。咁咧希望咧我哋可以係點啊？冇咩啊？
可以用電腦做 coding 都得嘛。係啊，有電腦都得嘅，係啦。咁你見到啦，嗱呢一個嘅步驟咧，將會係你哋如果做發明組嘅同學啦，都會好常用到嘅一個步驟嚟嘅。即係首先揾咗問題先，嘗試解決啊，攞啲 micro:bit，攞啲 coding 啊，做一啲裝置出嚟。而途中咧，一定會發現到其他問題㗎，咁你嘗試去解決佢，嘗試去改良佢嚇，一步一步嚟。隨住時間咧，日積月累咧，你做嘅嗰個嘅發明咧，就會越嚟越好啦，越嚟越少問題啦，越嚟越有效㗎啦嚇。咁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我哋叫工程設計啊。OK， 頭先我聽過科學探究啦，通常同佢一齊嚟嘅咧就係叫工程設計，就係我哋點樣去設計一個裝置出嚟，去解決我哋日常生活遇到嘅問題。係啦，不過都係咁講啦。日常生活嘅問題咧，真係唔一定要係一啲好大嘅問題，小嘅問題都係問題，都可以嘗試去解決嘅。係啦，好咁啊，我哋講翻先，好似同災難冇乜關係喎，搞咁耐嚇。咁其實咧，你會發現咧，即係現時嘅災難啦，頭先同學都有講過啦，即係地震啊、颱風啊、落大雨啊，或者火山爆發都好啦。我哋現時嘅科技咧都有唔同嘅方法去協助我哋預先知道究竟幾時會發生。有咩好處啊？預先知道，同學會點啊？係啦，冇錯啦，就好似你，如果你預先知道你測驗嘅問題，咁就發達啦，係咪？你就可以對住啲問題嚟溫啦。呢個都係嘅，有少少似大自然俾我哋嘅測驗。OK， 如果你預先知道幾時會發生，或者將會喺邊個地方發生，我哋可以預先做一啲好多嘅功夫，去減低一啲嘅傷亡。OK， 咁呢個我都覺得係應該係都係一個第一步嚟嘅，即係會幫助咗好多。即係如果你預先知道嘅説話，係啦。咁呢個係一個大家都可以諗下啦，即係當你做發明嘅時候嚇。不過呢啲可能太難啦嚇，或者可以再褪一步啊。就算我預測到啦，點樣去提醒都係一個嘅問題嚟嘅喎嚇。會唔會透過手機 app 咧？啊，會唔會透過大氣電波啊、電視機啊、新聞啊等等？你都可以諗下啦嚇。我點樣將呢啲資訊話到俾更加多唔同嘅人知道，等佢有預先一個面對一個災害嘅一個準備，係啦。好，咁時間就差唔多啦。咁啊，希望咧同學返到學校開始做你嘅發明嘅時候咧，都好似今日咁 ，OK？ 提出多啲意見，大家一齊傾下，一齊試下做，好冇 ？OK？ 好，咁啊，今日多謝大家嘅聆聽啦。